買鮑魚嘅話，可以直接話。你買啦，60蚊俾埋你60蚊，你份60蚊，60蚊俾埋你60蚊。係咩？呢個幾等買？呢個呢條魚啊，我係呢個，我買呢個呢個翻嚟嘅啦。小米。小米。我梗係明啦， 10蚊俾埋你，我點會唔明啊？即係你話我唔同你食啊？神經！
第一關人第一場。第一關可能都中大三隻，第一關我中大三隻。咁好關第幾場？買嘢啊！因為好鬼熱㗎。10蚊糖水，大隻啊，妹呢隻好靚。紅幾錢啊？邊隻？紅寶紅。呢隻150蚊盒俾你啊，150蚊。Cái gì